大家好，又翻到嚟啦，師傅，係啦，哇！你啲語氣好似抽獎節目咁，係點啊？係啦，又翻到嚟啦。係，而家3、4月啦，咁其實DSE 又開始啦喎。係咩？係啊，又開始啦。關唔關你事啊？已經唔關啦，已經唔關啦，過咗呢一關啦。過咗啦。係喂，咁點咧，細佬？嗱，除咗 DSE 開始啦，咁係其實即係代表有人轉工啊、揾工都會開始噶啦喎。因為轉工都係大家都知啦，3、4月大家都出花紅噶啦嘛，哦出花紅咁係喎完咗，梗係走人啦，唔通仲係咩咁㗎？梗係啦。 OK，咁即係點啊？咁你想講咩？咁就係話其實有冇啲妙法去幫我哋去催旺下點樣去轉工啊咁樣啊？其實有嘅，咁啊一年流長咧，唔嗯係就係講3、4月嘅，我哋成個週年咧都好多誠信打電話嚟求助，係關於呢啲嘅。嗯即係有啲咩妙方咧，咁啊就即係求助師傅有啲妙方推助一下。係啦咁我哋係咪講下咩點樣推助下？係啊，冇錯。講邊度先啦？講有冇係啲咩風水啦？風水上面點樣催旺下咧？嗱，其實咧，如果其實分開兩部分嘅。好第一咧，你就係住嗰間屋。嗯。咁你頭先講得好啱啦，就係從風水嘅角度咧，去點樣助旺自己，係咪啊？咁另外就係用法科啦。嗯。咁嗰度係風水玄學嘅問題啦。嗯咁另外一部分咧就係用法科嘅手段去輔助佢咯。咁視乎佢係做啲咩工作咯。點解我咁講咧？因為如果對方係想考警察嘅，係或者係想考即係紀律部隊啦，嗯即係我哋唔好話淨係警察啦，紀律部隊或者係政府工作，咁呢啲係做咩啊？呢啲都係文昌噶嘛，有關。唔係，啱啱咗一半嗱。咁其實佢哋係官嚟嘅，哦。係嘛？咁如果你係官，你做官嘅，咁如果係你個家居咧，我哋一定要喺個6、8嗰個位置咧，係同你去擺一個風水陣。嗯。係啦，6、8咧係代表呢個武曲星。咁武曲星咧，亦都係做一個係官星嚟嘅。咁我哋同埋喺呢一個18嘅位置咧，去同你動啲手腳。18係代表咩？18係代表人緣桃花嘅。係。同埋亦都係生財星。生財星，咁變咗你揾到嗰份工，咁自然就係有收入啦，係咪？梗係啦。咁如果你係做一份唔錯嘅有一個高薪要職嘅，咁你個收入亦都唔錯啦，係咪？咁變咗咧，呢2粒星咧係要係好主宰住你協助住你去推旺你嘅。咁仲有一樣嘢，喂師傅，一個屋企裏邊有4吉4凶嘅喎，知唔知道啊？係啊。咁我哋一個屋企裏邊一個大八卦噶嘛，咁啊今年咧就係正東位係最靚啦，咁9紫星進駐喎。咁18星係咩啊？係東南。冇錯。咁6、8星咧就係正南。正南。頭先阿師傅講個官星就喺正南。咁另外咧西南咧就係呢個正財位8、8星。就係呢個西南位置。咁正西係咩啊？正西文昌。OK，咁啊呢一個西北位置咧就係呢一個三碧係是非星嚟嘅。咁啊正北咧就係7赤。咁我哋熒光幕咧就係有一個9宮飛星嘅圖俾大家睇嘅。show 咁東北啦，唔使講啦，頭先我哋上一集講過啦，一個大災星咁好啦，咁如果你間屋聽住喎，我哋有3個嘅位置係好重要嘅，門、主、灶。門咧就係你個大門口。OK。主就係主人房，灶咧就係你個屋企嘅廚房。門主灶，如果呢3個咁重要嘅位置，正正就係你自己瞓嗰間房。嗱，唔係一定主人房，你可能你爸爸媽咪要瞓噶嘛，你自己瞓翻你自己間細啲嘅房間。咁但係你係嗰個18星係飛咗落你個房間嘅，咁咪正咯。你坐住嗰個桃花係咪啊？咁我就去幫你去推旺啦，或者個9字啱啱你瞓嗰個位置係正東咧，咁啊相得益彰啦，正係咪啊？正到飛起啦！咁所以就係未必嗰個廚房亦都係攞正個9字。咁好啦，9字係屬火，咁啊廚房係屬火，咁變咗你成日喺度煮飯食噶嘛，每日係你自己或者媽咪喺度煮飯食嘅，咁啊催旺本身喺嗰個客觀嘅條件裏邊都會自我催旺。盡量有明火煮食係咪好啲咧？如果係咁樣，基本上可以滾動，你係電子都得嘅，即係電子爐都得嘅。咁好啦，咁就係當然係要有一個風水嘅佈局啦，喺嗰啲位置啦。當然嗱，呢個咧就係頭先阿師傅好大概咁話俾大家知。
咁當然你係要揾一個專業嘅師傅去上去幫你處理啦嚇。咁呢個就係專業師傅。我哋嗰個嘅風水嘅角度去睇你間屋係人咧又佔咗咩啊？10個小時、12個小時或者14個小時喺你自己間屋。當然啦，我哋乜嘢咧？人嘅運氣咧都係陽宅咧係被牽動，你嘅運氣係好緊要嘅。你自己個八字行到衰旺咧係有條數，但係你住嗰個位置咧都係有條數嘅。你明啊？所以我哋有句説話成日都係相得益彰，係咪？如果你住嗰個位置，你識得去自己去趨吉避凶嘅點樣去助旺自己啊？有個專業師傅去話俾你知，咁你咪更加相得益彰咯。咁好啦，咁另外一個咧就用而家講下嗰個咩啊法科嘅手段。好。法科秘密嘢嚟㗎喎，咁梗係用符啦，係嘛？係咪照講啦？嗬，講啦，梗係講啦，你都係受惠人嚟㗎喎。係啊，嗱咁樣就咁樣嘅。嗱，如果你真係去諗住要視乎嗰個人，我要睇咗佢八字嘅。佢本身嘅日元係我哋你成日聽阿師傅講啦，日元係代表咗你個人嗰個五行啊。譬如你五行係譬如你係屬丙火人嘅。好。丙火係咩啊？太陽之火。係咪？太陽之火咁佢嘅性格運氣係會有一定程度上對佢嘅影響嘅。例如佢係丙火，丙火嘅人咧就係好熱情嘅。丙火嘅人咧係好似太陽，我哋丙火為之太陽之火。咁佢係照咩啊？照遍萬物光明㗎嘛。係嘛？即係佢係好熱情同埋好顧住啲人嘅。每個人都會好喜歡佢嘅。咁我哋世上嘅所有嘅植物甚至我哋人類係咪好需要陽光嘅滋潤㗎？係一定要啊！如果唔係你不能夠生長啊嘛。水同火都好重要，係嘛？咁好啦，咁你亦咁咪係咩啊？亦都係好熱情啦，屬丙火嘅人係好熱情啦，好照顧到別人啦，係好教嘢係好教得好好嘅。如果你係老師，或者你係一個師傅，即係好似我哋咁啦。咁如果你係丙火人嘅，就好啱啦。即係我哋做呢行就好啱啦。即係教育嘅，你好啱啦。咁咧就係乙木人都啱嘅，乙木人咁我哋要睇埋佢個本身嘅日元係屬於乜嘢嘅五行咁即係佢個本質個餡係咪啊？明白。同佢想揾嗰份工，佢自己嘅專業係咪對等咧？咁樣其實都係有牽引嘅即係有關聯嘅。咁好啦，咁你話如果你係已經係喺個job market 嗰度係揾到2-3份工去見㗎啦，咁佢點樣追對方？除咗你自己嘅本事之外啦，除咗你自己嘅 reference 之外啦，係咪經驗之外咧？咁你就有時你話下我見親都唔得喎，師傅都爭少少。真係有個客咁同我講喎，係咪？我見好多份工都唔得，我真係。同埋我晉升好多次，幾年啦，佢晉升有一個職位，入咗譬如100名嘅100個人去申請嗰個職位，佢去入到20強㗎啦。去到20強就係棘下咁樣，入唔到去5強。OK， 即係我打個比方啊。當然佢講係仲誇張，係幾百人去對一個單位。咁當然我又唔方便去講係咩機構啦。梗係啦。OK， 咁好啦，咁咧就變咗你係咪你本身個人已經係有料咯？你對呢個職位咧係更加有你自己嘅力量係其實係可以勝任嘅。但係點解？去到最後嗰10強或者5強，一字排香，你個 file 喺晒嗰幾個考官面前，佢偏偏唔揀你咧？因為唔係天時地利人和嘅時候咯，係嘛？咁咪爭人和咯。係啦，人和係咩啊？人和就係人緣和合啦。所以師傅成日好強調，成日同你講啦，你要求財都要求人緣先嘅。人和合唔 OK， 你係求唔到財。和合唔 OK。你見極功都係唔會 OK， 你哪怕你係教授，係好有學問，你係唔得就唔得，明唔明先啊？人哋係唔係淨係你一個啊嘛？見人哋，尤其是你越高職位，人哋會越見得多，係咪？即係甄選嘅人係會好多嘅。所以人哋個考官嗰個阿姐或者嗰個阿 Sir 去考你嗰刻，你係要對方好 like 你係咪啊？咁我哋就係有幾條靈符咧，就係專係做呢啲嘅。咁有2條靈符咧，就係俾學生或者係俾去見工嘅人，直情係見工嗰刻，佢要心雄膽壯，即係唔好怯場，即係唔好怯啊。OK，咁另外有一條咧，就要去見親你都好 like 你嘅啲人，好奇怪嘅喎。5份或者10份個 file 喺佢面前，個 reference 喺佢面前見工嘅人，佢偏偏覺得
大家都係好不相伯仲噶啦，嗯但係偏偏好中意你喎，點解啊？就係符嘅力量。嗯 OK， 嗱呢啲就係咁噶啦。喂，師傅有啲係咪好似唔係好正咩唔正嘅，好正經。喂，你都係靠你嘅力量噶喎，係咪啊？咁啊，我只係喺嗰個人緣和合嗰同你撥弄一下，無傷大雅，明唔明我意思啊？撥弄一下無傷大雅。有料到啊 OK， 壓埋穩啲。係啊，冇錯啊，得唔得啊？係咁嘅喎，真係冇得傾喎呢樣嘢。OK， 好多人翻轉頭都係翻嚟上香俾師公就係咁解咯，啱唔啱先？你吹 B 泵啊，係咁啊。嗱，仲有咁你話4條嘅師傅，仲有2條咩嚟㗎？另外仲有2條嘅秘密嘅符章係咩咧？就係孔夫聖人嘅符章。OK， 孔夫聖人嘅符章第1條，佢亦都要你喺嗰個嘅考場或者係見工嗰個場合順順利利，咁又係牽涉到咩啊？人緣和合嘅嘢咯。好啦，另外一條咧就直情係孔夫聖人嘅符章喺度，符飾喺裏邊。係咁佢咧就係帶住你入去嘅，你明我意思嘛？係會比你更加好似皇帝出巡，好似你今年你分明冇歲駕呢粒星㗎啦。佢嗰條符會令到你成個人咧，好似有歲駕呢粒星照住你。何謂歲駕？歲駕者就好似我哋近時皇帝出巡。哇！啲轎夫啊，啲宮女啊，去擔住嗰個轎去抬你行，兩邊嘅路人，兩邊嘅人民向你跪拜，明唔明啊？嗰種氣勢，嗰為歲駕。哇！明唔明啊？嗱，4條符要完全合於你嘅。咁仲有一樣嘢，你嘅生辰八字同埋你咪一定要落埋嗰個符膽。好啦，唔係咁簡單喎。你話寫條符俾你師傅啫。就寫到俾你啦，係咪？精氣神，啜一聲咁就俾咗你啦。OK， 咁但係冇錯你講啱，你一定係要清楚對方係正正經經用呢條符，係去尋求一個正正經經嘅工作，或者係一個係晉升一個機會。你成日都行唔通嘅，而家幫你行通佢咁解啫。第二，最主要你一定要跪拜喺師公面前、羅林先師面前去同你去請呢條符，明唔明啊？明白。喺佢前面講出你嘅理由。你個殷切去求取呢份工，去照顧屋企，明唔明我意思啊？照顧自己嘅生活一定要講，同埋事成之後有功之日，明書上請翻老師公，你翻嚟答謝老師公，乜都得。師公唔要你咩金銀財帛，要你係一份心意。一束鮮花，少少生果得㗎啦。你唔好同我雞雞鴨鴨我哋唔需要呢啲嘢，師公唔需要呢啲嘢，知唔知道？嗱咁仲有一樣嘢。嗰一刻，師傅一定要幫你問杯 ，OK？ 即係話你嘅緣，你嘅姻緣夠唔夠厚？你可唔可以承受呢4張符對你嘅加持？一擲聖杯就俾你，得唔得？明白，係咁簡單。咁就掂啦。咁啊掂啦。有需要梗係揾下師傅啦。係啦，冇錯。嗱，咁其實就係咁嘅，真唔係話乜嘢出蠱惑，絕對唔係啊！即係呢啲正經嘅法，正經嘅法嚟嘅。咁同埋你都係誠心去敬奉師公，然後佢老人家係覺得你係可以俾你嘅。嗱，善人咧先一定幫嘅，天一定幫嘅，明唔明啊？有句説話，阿劉華歌都有唱啦，人善天不欺啊嘛，係嘛？OK， 所以咧就係心存正念，行得正企得正，頂天立地，師公一定幫你。好似仲有祈福燈喎，係咪可以？係啊，而家講埋啊，梗係講埋啦。夠唔夠時間啦？夠嘅，夠時間啦。嗱，咁都係嘅。咁嗱呢一個咧，除咗做完呢個之外，你成功咗，其實你可以孖住一齊做。點解咧？光燈祈福嘅燈，佢後邊有條符，嗰條符咧就破一條係破制殺嘅符。就破你一邊何謂？喂，點解我去求取功名啫？點解或者求取個好好嘅職位？點解要破殺啊？係咯，你嘅障礙就係殺咯。哦，明唔明啊？冇錯，咪破佢咯，即係阻礙你嘅嘢。我哋嗰啲叫欄杆，得唔得啊？一定係要冇得傾噶啦。即係我哋法科咧，一定係出兵直不甩嘅，係嘛？阻你者破，唔係殺啦。破 OK 得唔得啊？咁咧就係幫你排除萬難啊！咁咧就有我哋摩利支天斗姆元君嘅光明照耀你，行一條光明嘅路啊！個意義同埋嗰個成效就喺呢度。OK 好嘛？咁如果各位有需要就可以揾下德朗先。哇！梗唔係啦，揾師傅啊，梗係。OK 我做咩啊？好嘛？好。咁我哋下一集
仲有好特別嘅話題喎。係啊細佬，好嘛敬請留意。我哋下一集見。拜拜。